Hello，我係阿 Cat。今日會講下喺澳洲入境嘅時候，有乜嘢係唔可以帶，而又有乜嘢係可以帶嘅。咁點解會講呢個話題呢？因為澳洲喺入境管制物品上邊咧，都算係管得幾嚴嘅。有陣時候有啲嘢係唔小心帶咗入嚟啦，又或者唔小心唔記得申報，咁樣嘅話咧都幾麻煩嘅。跟住落嚟咧就揀咗幾樣值得注意嘅物品去講下嘅。第一樣要講嘅係木頭，冇錯係木頭啊！未經處理過嘅木頭咧係唔可以帶入澳洲嘅。比如話，如果你喺其他國家執到一條樹枝咧，係唔帶得入嚟澳洲嘅。澳洲咧都算係一個農業國家，所以對於一啲有機會破壞佢嘅生態環境嘅嘢咧，都係管得特別嚴嘅。我唯一帶過入嚟澳洲嘅木製品咧，就係呢個小提琴，咁係需要申報嘅。樂器嘅木頭咧，一般都做咗呢個防菌防蟲嘅處理啦，所以一般係可以入境嘅。咁要踩啲木製品咧，其實係因為怕佢嗰啲蟲啊，又或者細菌帶咗入嚟澳洲啊。咁特別要注意嘅係，唔知大家去旅行嗰陣時候咧，會唔會買一啲木鎖匙扣啊，又或者木嘅小飾物呢？咁記住呢啲木製品咧都係需要申報嘅。食物方面啦，咁其實有好多食物咧都係唔帶得入嚟澳洲嘅。對於可以帶入澳洲嘅大部分食物，咁其實佢嘅最基本嘅要求咧，就係必須要有一個商業嘅包裝 （commercially packed），而呢個包裝咧係未開封嘅。講講肉類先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個新聞呢？一個從印尼巴里飛過嚟澳洲 Darwin 入境嘅一個人啦，咁佢就帶咗幾個 M 記嘅包入嚟啦。咁呢幾個 M 記嘅包咧，入邊係有肉嘅。咁結果咧就俾人罰咗2664蚊澳紙。哇！呢餐 M 記真係貴啊！呢一種肉類咧係唔可以帶入境嘅。要注意嘅係喺飛機上邊嘅嘢食咧都係唔可以帶入境嘅。你唔好諗住啲嘢食唔晒啊，唔好嘥啊，咁樣就帶入境啦。咁其實係唔得嘅。同埋家禽類嘅食品咧，基本上都係唔帶得噶啦。例如臘腸、臘肉、金華火腿，全部唔帶得。海味方面啦，咁有朋友帶過乾瑤柱嘅，咁都係帶到入嚟嘅。乾冬菇咧，有朋友帶過幾次噶啦，咁都入到嚟嘅。當然啦，都係要商業包裝冇開封嘅，同埋係需要申報嘅。蔬菜水果方面，一啲新鮮嘅水果蔬菜咧，都係唔可以帶入境嘅。主要講翻水果啦，有陣時飛機餐上邊咧可能會有水果，咁係俾你喺飛機上邊食嘅。有時候未食晒，又唔小心帶咗去過關嘅話咧，又係麻煩噶啦。所以就記得喺過關之前記得食咗佢，又或者抌咗佢啦。除咗蔬果之外，植物都係唔帶得嘅。連種子咧都係唔可以亂咁帶嘅，咁啲種子可能需要證書啊，同埋有好多其他要求嘅，所以最好就係唔好帶啦。下一個奶類製品，咁奶類製品包括芝士啊、牛油，一般都係唔可以帶入嚟澳洲嘅。比較容易中招嘅咧係呢啲即沖奶茶啊、即沖咖啡，咁佢入邊係有奶粉嘅，咁所以都係唔可以帶入嚟嘅，除非佢哋係喺呢個 FMD Free 嘅地方生產啦。而且仲要係商業包裝冇開封，先至有機會可以帶入嚟澳洲嘅。咁喺 FMD Free 地方嘅列表上邊咧就冇香港啦，但係日本同埋紐西蘭咧就喺個列表入邊嘅。奶類製品唯一例外嘅咧就係呢個嬰幼兒奶粉係可以帶嘅，亦都係要喺冇開封嘅商業包裝入邊啦。如果冇小朋友一齊過關嘅話，帶非 FMD 地方生產嘅嬰幼兒奶粉咧，最多係可以帶到5公斤嘅。之後蛋類，蛋咧都係唔帶得嘅，無論係鴨蛋、雞蛋、鵪鶉蛋等等，所有蛋不論生熟都係唔可以帶入境嘅。講講西藥啦，如果你要帶西藥嘅話咧，係需要申報嘅。一般旅行可以用到嘅藥咧，都可以帶少量，而處方藥嘅話咧，就需要醫生紙啦。要醫生紙嘅藥咧，其實我帶過嘅，咁佢查咗之後咧都冇乜問題，都俾我過嘅。不過我諗佢俾唔俾你過，其實都好睇翻個成分嘅，所以記得要申報。下一樣就講下中藥材啦。咁中藥嘅藥粉咧，我係帶過嘅，咁係有英文成分表同埋有醫生紙。喺咁嘅情況下咧，佢係俾我入境嘅。帶中藥嘅話咧，都係需要申報噶啦，咁可能都係要睇翻個中藥嘅成分係乜嘢咁樣嘅。海關個網頁咧特別有寫到紅棗呢一樣嘢，誘惑嘅紅棗咧係一定唔帶得嘅。
咁冇核嘅紅棗呢，咁都要符合另外幾個規定先可以有機會帶到入嚟。其實紅棗呢喺澳洲好容易就買到嘅啫，所以建議大家就唔使帶過嚟咁麻煩啦。仲有燕窩，寫明係唔帶得嘅。然後就講下名牌同埋冒牌啦。如果你帶名牌入嚟嘅話呢，當然就係要報關啦。咁如果你帶冒牌入嚟啊，即係呢個 fake designer goods 啊，係唔可以帶入澳洲㗎。咁講到而家，成日就講話要申報，要申報。咁申報呢，其實就係填呢張表。入境之前呢，會收到呢一張申報表嘅。有帶嘅話呢，就記得 tick 返 yes 啦。要報關嘅嘢呢，通通要上報，千祈就唔好將佢收埋。如果唔係俾人查咗出嚟呢，就仲更加麻煩㗎啦。其實就算帶咗啲可能唔可以入境嘅嘢呢，都唔使咁驚嘅。咁只需要係有申報啦，咁你態度良好，基本上呢都唔會有太大嘅問題。大不了呢，就係啲嘢俾人收走咗啊，又或者俾人抌咗嘅啫。但係如果你冇報到嘅話呢，咁就可能比較麻煩啦。咁呢度都寫咗啦，咁可能會有罰款嘅。咁個罰款可能係高達2664蚊嘅澳幣啦。咁就好似之前講過嗰篇新聞咁樣啦，就有人俾人罰咗啦。咁又或者會被告啦。咁就算啊，真係冇咁大件事啊，你唔報關又俾人發現咗嘅話呢，都係可能俾人取消呢個簽證啦，咁而被拒絕入境嘅。呢一個係海關嘅網頁，關於入境管制物品嘅詳細資料呢，都可以喺呢度揾到嘅。佢嘅資料會不定期更新，咁建議入境之前就過去望一望啦。條 link 我擺咗喺介紹欄嗰度。原來都有啲嘢係唔使申報嘅喎。咁佢喺每一項唔使申報嘅入邊呢，都會可以查翻入邊嘅 details 啦。比較特別嘅可能係綠茶、紅茶嘅茶葉啊。咁我一直以為係唔帶得嘅，原來符合呢啲條件呢，就可以帶入嚟噶啦。講開又講啦，咁點解澳洲對於食物又或者生物入境，又或者 biosecurity 啊，係管得特別嚴呢？原因係澳洲其實係一個島國。咁陸地上面咧係冇同任何一個國家相連嘅，所以喺呢片土地上面嘅生物物種都係比較古老，而且從古至今，相比起其他國家嘅生物咧，都係冇咁多競爭嘅。冇咁多競爭，自然就冇咁多進化，所以咧就會比較脆弱一啲。管得咁嚴咧，都係想保護翻澳洲本土嘅生態圈嘅啫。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，又或者有咩想分享嘅話咧，就記得喺下面留言啦。如果你中意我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， 仲要開啟埋小鈴鐺先會收到新片通知㗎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